大家好啊，歡迎又翻到嚟 FPL Flop 啊，一個每個禮拜提供毒藥貼士俾大家嘅 FPL Channel 啊。今個禮拜嘗試做翻短啲先，因為冇乜人睇，試下短啲會唔會有人睇？短還短啦，但係都會 cover 到好多 topic 嘅，例如高約基利斯傷咗點樣部署，連達斯要點樣處理，有啲乜嘢值得留意或者抵玩嘅球員，夏倫對利物浦。我哋今個禮拜仲 cap 唔 captain？國際賽之前有乜嘢策略，同埋下個 game week 嘅計劃係乜嘢呢？呢條片呢都會 cover 到以上所有 topic 嘅，所以睇埋落去啦。好，首先嚟個快速嘅 game week 10 review，成績相當出眾啊，79分，尤其是呢兩個雙亞記後衛，兩個包辦咗18分。如果至今為止大家仲未有兩個或以上嘅阿仙奴後防球員呢，自求多福啦，唔好話我冇提你啊！講過好多次啦，一定要兩個或以上阿仙奴後防先至會跑得贏大市嘅。好啦，咁列斯占士又攞到7分啦，夏倫繼續啦，成績相當之優異啊。跟住連達斯呢攞1分係好正常嘅，成日都係咁嘅佢。所以我哋要諗一諗點部署一陣間。雖然佢周中啊兩個助攻，但係值唔值得 keep 呢？跟住上兩個禮拜推嘅恩迪亞耶都有入到波啦，新引援馬迪達都攞咗個9分冇波。馬迪達緊要啦，馬迪達係我用高約基利斯換翻嚟嘅一個球員啦。咁高約基利斯啊受咗傷啦，就未知幾時復出，未知佢咩情況嘅。所以上個禮拜真係一個靚 sell 啊，可以話係靚 sell， 超前部署遙遙領先啊，一個 game week 嘅。我相信睇緊嘅你呢，仲係揸住高約基利斯嘅。所以今個禮拜到底點樣部署呢？我覺得未賣嘅話呢，盡快賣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 Game Week 11有啲咩球員值得關注。我哋首先睇一睇中場球員先啊。第一個迪勤賴斯，因為通常我買中場就係一係邊鋒，一係就係攻擊中場。而 Declan Rice 佢算係比較靠後嘅踢得，點知我翻查一下記錄呢，發現佢原來係至今為止第2高分嘅中場球員嚟嘅。咁所以有見及此呢，我覺得都要講一講值唔值得買嘅呢個球員。雖然阿仙奴所有死球都係佢操刀啦，但係作為第2高分嘅中場呢，其實呢個數據係唔係好 back up 到佢呢個分數嘅，所以我覺得佢係會有所回落嘅呢分。但係咪一個好嘅購買選擇呢？都係嘅。但係如果俾我揀，我會揀 Saka。畢竟 Saka 係踢得更前有12碼射，我係會首推 Saka 先，第二先至會再去推呢個迪勤賴斯嘅。但係你話你唔中意 Saka， 你覺得佢唔得，冇問題，你可以選擇 Declan Rice 或者另一個唔係阿仙奴嘅球員，就係車仔嘅卡斯道啊，亦都係完全睇唔出佢可以咁高分，但係佢又真偏偏攞到咁高分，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卡斯道。好，下一位球員就係呢個 Sar，水晶宮球員，我就一路推咗幾個禮拜噶啦，都係建議大家入手嘅。靚賽程啦，數據都靚嘅 ，XG 去到0.46，周中嘅歐洲賽入咗2個波，唯一唔好嘅嘢呢，就係有啲輕傷啊，好似話係，不過應該影響都不大嘅。然之後另一個唔好處就係非洲杯，不過到時可能都賣咗出去噶啦，中間都有成7個 game week 咁多，所以考慮下 Declan Rice 同埋呢個沙兩位中場球員。好啦，咁樣到前鋒啦，我哋到底有啲乜嘢球員可以選擇呢？第一個就係呢個泰亞高啊，上個禮拜都有提過噶啦。慎防大家冇睇啦，我又講一次啦，好球員啊，12碼操刀手正選球員，相當之抵買，係啦，佢只需要6.2個 million 嘅啫。攞嚟替代高約基利斯係相當之合情合理啊！進攻威脅嘅數據上啊，數據係僅次於夏倫同埋馬迪達嘅啫，咁大家就可以考慮下。然之後另一位球員就係呢個 Kruppi Junior。點解要揀呢位球員呢？佢數據上都係靚仔嘅，雖然佢唔係好多出場時間啊，場均可能係打60零分鐘左右嘅啫，但係佢只需要4.6個 million 嘅啫，好抵買啊！呢個球員。點解要提及到呢個球員呢？因為慎防我哋有隊友想話要改變策略，行呢個雙前鋒嘅策略，即係打352啊、442啊嘅策略呢，你就一路擺佢喺個後備席度，然之後每個禮拜
首發陣容都係擺夏倫同埋馬迪達，咁就夠啦。因為前鋒都唔算話有太多好嘅選擇，如果多啲前鋒揀就話可以唔使啫。但係 FPL 係要咁樣嘅，係要有一個位，無論係後衞、中場或者前鋒，有一個位係比較低價呢，你先至可以，你對波先砌得靚啊，其他位先至更加平衡啊。你話如果好多前鋒揀就話唔同啫。你話亞朗喺度咁就當然要買個亞朗翻嚟打3前鋒啦，係咪先？畢竟佢話佢而家翻嚟英超都仲係可以入咁多個波嘅，入到同喺沙地同樣數量嘅入球數字啊！咁既然係冇亞朗嘅就冇辦法啦，我哋就只可以夏倫加呢個馬迪達啦。有見及此咧，就推介咗一個比較抵，差啲講粗口添，所以就推介咗呢個比較抵嘅球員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啦。好，嚟到 Game Week 11嘅最終鎖定陣容啊！頭先講咗咁多位球員啦，咁到底我會點部署呢？4個字：按兵不動啊！講咁多，我最後呢個禮拜都係打算唔喐嘅，慳翻一個換人名額，下個禮拜 Game Week 12再睇下點樣部署。咁然之後連達斯呢 Game Week 12就走硬噶啦，正所謂應該放開時請放開啊嘛。點解要賣呢？就係因為曼城已經太多人傷愈復出啦，包括呢個卓基啦，馬木殊好似都翻咗嚟啦。至於卓基，你見到佢同夏倫係夾得幾好嘅上一場波，所以會唔會影響到曼城中場球員嘅上場時間呢？我覺得係絕對會有嘅。所以連達斯係要買嘅，但係咪今個禮拜一定要買呢？我有所保留。點解呢？因為國際賽嚟緊啦，踢完呢一 round，下個禮拜就係國際賽啦。我想留翻2個換人名額，因為國際賽好容易受傷啊。穩陣起見，我決定係留翻2個名額，就擺連達斯喺第3後備。仲有啲乜嘢部署呢？就係打完呢個 game week 呢，我可能會考慮下利物浦，佢哋嘅賽程幾靚，所以留翻2個名額，睇下買邊個利物浦球員。嗱聲啦，講埋 Captain 啦 ，Captain 不外乎係3個啦，夏倫、馬迪達、Saka。平時呢，我就一定係諗都唔使諗就咁，但係呢個禮拜係值得商榷一下嘅。雖然係對利物浦啊，冇另外嗰2位副隊長個賽程咁好，但係利物浦防守其實都唔係好好嘅啫。而夏蘭特嘅狀態近排真係癲癲地啊，所以都係會擺翻落去夏倫度噶啦，個隊長就標。至於你哋如果想揀沙卡或者馬迪達呢，冇問題，我覺得3個都係5波噶啦，我覺得佢依然都係會入波嘅。咁大家就自己判斷，自己考慮下啦。咁係咁多噶啦喎，條片短短地，希望多啲人睇啦，多啲人睇又有多啲動力去出片。咁啊，走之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、share 咩啷啷嗰啲啦，希望多啲人睇。咁我就每個禮拜放多啲毒藥俾大家，毒害下大家啦。係咁，祝大家爆分，拜拜。